好多謝今日咧，我邀請到 Connie 咧，同我一齊做呢個 tapping。咁佢咧就好慷慨咧，願意真實呈現嚟緊我哋一個疏導情緒嘅過程。咁我哋冇彩排過啦，我亦都未聽任何嘅細節啊，其實連大節我都唔知咁樣啦。係究竟一陣會發生咩事，我哋又唔知。但係咧，Connie 係有呢份勇氣啦，亦都好願意咧真實呈現咧貢獻俾觀眾啦，同埋有需要嘅人。咁我首先真係好感謝 Connie 先。咁同時咧，亦都要話聲俾而家睇緊條片嘅所有人聽，我哋兩個咧都係好真實咁接受咧。我哋一陣無論係有甩甩漏漏啊，係啦，有啲咩棘住啊，突然間又講唔到啊，又醒唔起啊。然後又蝦碌啊！嗱，我哋係容許任何呢啲狀況發生。總之，我哋真實呈現，咁大家咧會可以連結到深入咁連結到我哋嗰個感受過程同埋嗰個轉化咯。咁呢個係我哋兩個，我同 Connie 都係好想可以幫到自己啦，又幫到人嘅一個實驗。咁好，咁而家咧我就邀請 Connie 輕輕講下少少嘅背景啦，咁等大家觀眾明白少少嘢，咁我哋就真係開始做呢個 tapping 嘅 session。咁我一陣咧，嗱，我有支筆啦，我有筆記簿啦，咁我不時咧都會耷低頭咁啊，可能會寫少少嘢嘅，咁我話聲俾大嗯，家聽，係啦，咁請 Connie 可以分享少少啊，好唔好啊？或者你使唔使介哦，紹原來下自己？你想唔想？未開始都已經有感動嘅眼淚添。大家哦，係關於咩㗎？想唔想講啊？都可以啊。即係我自然咁樣講啦。好啊，大家好，我叫 Connie。咁我主要情況就係我依家我喺加拿大居住啦。咁啱啱即係即係喺呢個暑假，咁我翻咗香港啦。咁就探我屋企人啊，包括我阿爸阿媽啦。咁息夕，我阿媽佢近排有啲狀況。咁即係我都唔介意講嘅，即係唔識得我嘅人都唔會知噶啦。咁係識得我嘅人知，我亦都唔介意噶嘛。咁我阿媽係有老人痴呆症嘅。咁其實舊年12月我翻香港嘅時候咧，就有啲 marginal case 啊。咁其實我細妹都已經逼咗佢去檢查，就係 confirm 係 marginal case。咁跟住半年後啦，咁依家7月我翻香港，咁就見到佢個情況咧，其實係嚴重咗嘅。嗯咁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同即係我阿爸就係一個照顧者啦。嗯咁然之後我睇到我阿爸係有，因為要照顧我阿媽咧，其實就係有好多冤屈氣。咁嗯其實琴晚咧，我哋就一家人就去咗姑媽屋企食飯。咁但係其嗯實我一去到嘅時候咧，我老豆咧已經係因為某啲嘢咧，就已經係我好強烈 feel 到咧，佢係要發我脾氣，係咁喺度肥我噶啦。哦咁但係基於一啲誤會，即係後期先知啦。咁其實已經肥完我一輪。咁跟住到今日，咁我就約佢上去佢哋屋企。嗯咁係啦，即係我哋喺途中某個地方約會，一路到行去佢哋屋企嘅途中咧，我老豆咧就不停已經喺度嗶哩吧啦啦講好多嘢。然之後嗯其實佢亦都喺度肥我嘅。嗯咁佢就好似覺得所有問題係喺我身上，只要嗯解決咗我呢個問題咧，屋企嘅成個好大嘅問題咧就迎刃而解噶啦咁樣。哦咁其實我就覺得好無辜。咁嗯跟住去到佢哋屋企嘅時候，佢就繼續係咁喺度含沙射影喺度肥我。但係其實嗯我知道佢係佢嗰股冤屈氣咧，係佢忍咗好耐，但係佢唔哦可以向我阿媽發脾氣。哦而佢亦都即係佢有一股好強烈嘅委屈、唔開心嘅情緒，佢需要發泄，嗯但係已經谷咗好耐。係誒，然之後我細佬妹其實佢亦都發唔到出去嘅。咁而佢知道佢係可以發喺我身上嘅，所以佢就係嗯咁彈咗喺我身上。咁嗯
我就係覺得好委屈咯，係，咁樣咯。哦，咁而咁啱喺嗰個時候咧，即係我想回擊翻去嘅時候咧，即係跟住就會炒大鑊噶啦。但係我就忍住自己，係其實係可能可以有其他方法去處理嘅咁樣，或者回應我阿爸啦，我會咁講啦。咁跟住我就攞部手機出嚟，我就想分散我嘅注意力。咁跟住就咁啱見到 Karen，即係有個信息就話啊，想有人做 tipping 喎，點點點喎。跟住其實我冇諗過，即係佢有講就話，例如會擺上 YouTube 啊，會其他人睇下會公開啊咁樣樣。其實喺嗰刻嘅我咧，我係所有嘢我都覺得唔介意，冇所謂，即係只要即係咁啱入面唔收錢啊。咁我就覺得，唉，唔緊要，有人幫我處理咗我嘅情緒咧，咁即係整走佢咧，咁就我好需要啊，咁樣咯。嗯咁所以我就即刻應承咗，秒回就應承咗。咁跟住最後，由於呢股情緒仍然係有啲即係翻滾，有啲波動，我都未完全處理好晒。咁所以就都其實原本約 Karen 就今日算係叫星期三晚啦。咁嗯嗯即係約到 Karen 禮拜五，我禮拜六咁樣樣，咁我就好似覺得，好似要等太耐，我等唔切啦，咁所以最後今晚都咁喳喳林做咗去啦，咁樣。咁另外亦都方便我星期五有啲，即係我啲安排就會 嗯嗯，smooth 啲咁樣咯。哇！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而家咧係香港嘅半夜嘅1點鐘。係喎，原來係喎。係啊，係啊，但係咧，Connie 嘅狀態似乎都係比較傾向想而家處理咗佢，係咪啊？即係好過等星期五六，係啊，係啊，係啊。係啊，好啊，咁好多謝Connie 啱啱呢個坦誠嘅分享啦。咁而家呢一刻咧，呢種委屈嘅感受係咪都仲喺度？如果係10分就係最委屈嘅話，你而家呢種委屈感覺係幾多分啊？誒，我諗三四啦。哦，咁已經少咗好多咯係㗎喎。係啊，係啊，嗯。咁今日你最委屈嘅時候係幾多分㗎？你覺得？，over 10。哇！係係，咁我好奇喎，嗱呢個唔關我哋做 tapping 嘅事，但係我真係好好奇，你 over 10，然後而家已經可以落到去3、4分，其實你都幾能夠疏導㗎咯喎，係唔係咧？誒，我覺得係㗎，因為我轉咗念啊。哦，OK，係我都有疏導自己嘅，係，但係我覺得好似未夠，雖然我轉咗念，嗯誒，但係未夠徹底。咁嗯而咁啱又遇上，即係嗯有一個 tapping。嗯，咁又或者咁講，其實嗯我講漏咗少少嘢，就係、冇問題。我阿爸即係嗯炸我嗰嘢咧。咁其實跟嗯住事後咧，咁我要離開佢哋屋企啦。咁其嗯實我就扯咗我阿媽落去同我阿媽私底下傾偈嘅。咁然之嗯，後咧，其實我阿媽咧亦都整咗幾嘢我嘆嘅。哦咁所以去到即係累積咗我阿爸，然之後再加埋阿媽咧。咁其實跟住哦去到嗰嘢咧，我真係誒我 handle 唔到啊。跟住我唔想發我阿媽脾氣，但係最後我都係忍唔住，我就係哦誒，即係其實之前我已經講，因為係時候要 wrap up，我因為我約咗朋友食飯，咁我要走噶啦，我要去搭車噶啦咁樣。嗯咁即係之前已經講過噶啦。嗯咁就係去到最後，我阿媽再講咗啲嘢去整咗幾嘢我之後咧，咁我忍唔住，我唔講啦。我坐車啦，我搭地鐵啦，咁樣。咁我就即係我係咁樣嘅語氣態度，咁我就走咗咯。但係其實這邊廂我落電梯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眼淚喺度飆噶啦。哦，
咁樣咯，係啦。嗰個都係咁委屈你嘅嗰個感受係嘛？係噶，嗯嗯即係阿爸阿媽嘅 conversation，佢哋嘅嘢其實都係委屈嚟噶。嗯嗯誒嗯係咯，咁啊，另外就係其實或者咁講啦，現階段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咁我我都真係覺得嗰股委屈或者唔舒服咧，其嗯實都真係三四嘅。咁嗯但係我又喊喎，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嗯，嗯，就算係三四，其實都可以係喊嘅。同係埋我覺得委屈同埋我另外有一種即係內心嗰種唔舒服咧，嗯誒、都係未放出嚟嘅。嗯嗯即係我覺得嗯係兩樣嘢嚇，即係第一樣嘢就係我點樣睇回應，即係我點樣 perceive 我阿爸同埋阿媽對我嘅態度或者講嘅説話，令到我覺得有委屈嗯係係啦，所以嗰個覺得係委屈咧，係初係超過10度，到依家係三四，但係嗯我個內心唔舒服嗰種感受咧，又係另外一樣嘢咯。咁嗰種唔舒服嘅感受咧，就如果10分滿分咧，咁可能嗯6或7咯，所以就會有眼淚咯，咁樣咯。哦，咁你嗯點樣形容呢種唔舒服啊？有冇名稱形容佢係近啲咩嚟㗎？係嗯咁其實都有種委屈嘅感覺噶噃。，OK，誒咁可以講係另一種委屈㗎。嚇嗯，誒，另外有種無力感。啊、哦，OK，有種唔識得點樣去面對。OK，啊、嗯迷茫啦，迷茫啦，嗯係嗯嗯，咁誒好，係咯，我諗暫時我會 好啊。name 到呢啲啦。好啊，咁咧，我哋點都 tap 下先啦。我哋其實冇需要開頭就講好多嘢啊，或者好清晰自己係發生緊乜啊，有理智諗乜啊，感情上又咁得乜，唔需要嘅。我哋最啫 tap 咗先咧，其實嗰啲嘢咧可能會陸續再喺潛意識嗰度咧走出嚟嘅。咁所以我嗯哋可以嗯嗯開始。咁 Connie 咧就因為未做過 tapping 啦，咁啲位置就唔係太確定啦。咁而家咧我就同你 go through 講下一陣會 tap 嘅位置先，咁跟住先至 tap。嗱，呢個位啦，即係是但一隻手都得嘅，係啦，側邊嗯呢個叫 karate chop 咁樣，幾隻手指咁樣 tap 啦。嗯咁跟住我哋就會 tap 眼尾，又係是打一邊都得，或者你中意出 tap 兩邊都得嘅。咁就嗯係近住中間嗰個骨嗰個位，係啦，你可以嗯兩隻手指啊咁啦，或者一隻嗯三隻啊咁啦。咁跟住就係眼嗯側邊嗰嚿骨啦，嗯係啦。咁你有時中意轉換位置，今次左邊下個一陣右邊又得就冇所謂嘅。嗯咁眼睛下邊呢嚿骨，嗯鼻下邊呢嚿骨。嗯嘴下邊係嗯啦，咁咧鎖骨咧就係兩邊個當位咧，去低啲啲嗰度。咁有啲人就中意一隻手咧就 tap 晒兩嚿鎖骨噶啦，咁都得嘅。嗯係啦，跟住咧就係隔位下邊乳嗯，頭嘅水平線，你用幾隻手指咧喺側邊呢度咁樣 tap。哦呢度 OK。係啦，冇錯，係啦。嗯咁跟住咧就頭殼頂咧，你可以幾隻手指咧喺上面打圈。嗯係啦，咁呢度就會咧觸及好多條經絡噶啦。其實我哋咧已嗯經係將所有嘅經絡咧都覆蓋咗噶啦，同埋呢嗯啲穴位咧已經覆蓋咗我哋嘅所有嘅器官啦，咁樣。嗯
嗯，咁咧好，咁我哋嗱一陣間咧，我就會帶 Connie 講啲嘢啦。咁如果講嘅時候，你覺得啊，好似而家唔係覺得咁咯喎，或者你諗到另一啲字眼更加想講咧，你唔使跟住我講一模一樣嘅嘢㗎。你因應你個嗯當下嘅需要咧，你改動啲字眼冇問題。甚至有啲嗯時候，可能你唔想講嘢，你想靜心咁 tap 都係可以㗎。係啦，我哋嗯可以一路 tap 一路你同我繼續傾偈對話啊，打叉我啊，乜嘢都可以㗎。咁我只不過係嗯因應我自己直覺咧，就去帶你講一啲嘢咁樣嘅啫。係啦，好嗯好彈性嘅，係啦。嗯，咁我哋而家會 tap 咗兩 round 先，咁然後再 check in 下你覺得點樣，好冇？好，好，咁我由呢度開始啦。咁咧我就都係直覺同埋即興去講。我今日呢個委屈係爆到多過10分咁多。我今日呢個委屈係爆到多過10分咁多，嗯，而我呢一刻好好咁接納自己，而我呢一刻好好咁接納自己，深深愛自己。真心愛自己。嗯，我可能仲有一啲情緒係未疏導好嘅。我係有一啲情緒仲未疏導好嘅，嗯，我接納，我仍然有呢啲情緒。我接納，我仍然有呢啲情緒。我深深愛自己，接納自己。我深深愛自己，接納自己。嗯，我唔知道我可唔可以好順暢咁去疏導呢啲情緒，我唔知道我可唔可以好順暢咁去疏導呢啲情緒，會唔會真係有好徹底嘅轉化？會唔會真係有好徹底嘅轉化？我接納呢個經歷係點樣就點樣，我接納呢個經歷係點樣就點樣，我仍然深深愛自己，接納自己。我仍然深深愛自己，接納自己。好，我哋去眼眉啊，係啦。今日喺行緊去屋企嘅中途，今日喺行緊去屋企嘅中途，我阿爸已經開始吠我。我阿爸已經開始吠我。好，我哋轉位置下，我哋每講，我哋 tap 10下8下左右啦。我每一句都會轉個位置，係啦。你都可以眯埋眼嘅，如果你覺得眯埋眼咧，咁總之你就轉位置咯，即係 tap 到咁，OK，係啦。OK，我哋繼續。佢覺得所有問題都喺我身上，佢覺得所有問題都係喺我身上。總言之，搞咗我嗰啲問題就乜嘢都迎刃而解。總之，搞咗我啲問題，就所有問題都冇晒問題。佢又對我含沙射影。佢又對我含沙射影，佢有好多冤屈都發咗喺我度，佢有好多冤屈都發咗喺我嗰度。我有個部分知道佢谷咗好耐，我有一個部分知道佢谷咗好耐，但係佢又唔可以發喺媽咪同細佬妹度。但係佢又唔可以發喺媽咪同埋細佬妹度。我覺得佢就係一次過咁樣爆落我度，佢就一次過咁樣將啲委屈爆落我度，我都好委屈。
我都好委屈，我真係好委屈。我真係好委屈。我而家諗翻都覺得想喊。諗翻我都仲可以喊㗎。嗯，我當時忍住咗，唔想炒大鑊。當時忍住咗，唔想同佢哋炒大鑊，我就自己攞咗個手機，想分散自己注意力。我就攞咗部手機，諗住分散自己嘅注意力，我亦都做咗啲嘢幫自己轉念，亦都做咗啲嘢幫自己轉念。但係我心裏邊好多翻滾波動。但係我心裏邊仍然係有好多翻滾波動。阿爸炸完我，我又扯開咗阿媽私底下傾。阿爸炸完我，我又私底下扯咗阿媽去傾，佢又整咗幾嘢畀我嘆，佢又整咗幾嘢畀我嘆，我都唔想發我阿媽脾氣。我都唔想發阿媽脾氣。我知道佢有老人痴呆症，我都唔想我知咁對佢，我知道佢有老人痴呆症，我唔想咁樣對佢，但係我都忍唔住，但我都係忍唔住，有少少晦氣咁，我就出咗去。有少少晦氣咁樣，我就同佢 say goodbye 啦。但係我一落到電梯，我就喊。一落到電梯離開咗佢，我就即刻爆喊啦，我好委屈啊！覺得自己真係好委屈啦，仲有覺得無力，覺得好冇力啊！我真係唔知可以點面對啊！我唔識得點樣面對呢個情況，嗯，我覺得有迷茫，我亦都覺得好迷茫，我有唔同嘅委屈，我有唔同嘅委屈，對阿爸啦，對阿媽啦，對阿爸，對阿媽，對自己點樣面對啦。對自己點樣面對，我覺得有啲嘢困喺裏邊，好唔舒服。我覺得有啲嘢困咗喺裏邊，好唔舒服。好，我哋呼啖氣，我哋而家做個深呼吸啦。而家 Connie 呢一刻嗰堆感覺，嗰啲6分、7分嘅唔舒服，同埋3分、4分嘅委屈，仲喺唔喺度啊？誒，仲有嘅，咁但嗯係我覺得，誒，個心舒服咗，嗯嗯嗯誒，未同你，即係就算 even tap 之前，嗯，都即係總之覺得係咁樣嘅，我唔識講啲好好，裏咁邊好似有嘢，係係總之好，心口裏我唔邊。識講，係啦，嗯咁但係
依家咧，我覺得係個人有少少順咗、舒服咗咁樣嘅，係嗯嗯咁樣咯。嗯，你感覺呼吸有冇唔同啊？頭先會唔會急啲，而家有啊，會放頭先嘅呼吸係好似係喺喉嚨嘅咋，即係係落唔到去啊。係啊。咁但係依家好似可以落多啲咁樣咯。嗯嗯，如果嗯，係一個最深可以去到最底嘅呼吸係10分嘅話，咁你而家覺得係幾多分啊？6至7啦。啊，OK，嗯好啊。咁嗰個情緒感受咧，嗰個6、7分嗰啲無力啊、迷惘啊嗰啲，而家係幾多分啊？嗯，誒、如果無力感啊、迷惘啊、唔識得點面對啊嗰啲，好似係降低咗啲，4、5。OK，嗯，嗯，好啊。咁嗰個委屈咧，3、4分嘅委屈仲喺唔喺度啊？都有喺度㗎。都係3、4分一樣。誒、3分啦。好啊，OK。嗯好啊，嗱呢個分數咧，有機會我哋繼續 tap 咧係會回落㗎，但係亦嗯唔排除如果有啲嘢湧出嚟，唔知㗎嚇，又嗯可以係上升嘅喎，或者係湧咗嗯另一種情緒啊，可能本來冇傷心咁，但係而家湧咗傷心，或者而家先發現有驚，咁就多咗一分數，就唔出奇嘅。我哋都唔知個軌跡係點嘅，但係咧，總之有咩嗯出嚟咧，我哋都繼續 tap。咁我嗯哋對應啱啱仲有呢啲3、4、5分嘅嘢咧，我哋都會繼續 tap。咁我而家帶下你另一啲位置，我哋一陣嗯間 tap 呢個咧係有9個步驟嘅啦。咁咧呢兩個手指尾同第4隻手指關節中間咧就凹入去嘅。嗯咁你攝幾隻手指喺呢個凹位嗰度，嗯係啦。咁一陣我哋會做9個步驟啦。嗱，一路 tap 一路眯埋眼啦。咁一陣又會講嗯啲嘢啦。咁然後睜大眼啦。咁跟住咧就會眼睛咧少少力咧睄去右下角喎，咁個嗯頭唔使喐嘅，係啦。跟住你又試嗯下少少力睄去左下角，跟住咧你就將眼睛咧順時針方向咁碌一個圈，一路 tap 一路喐個眼睛，嗯係啦，順時針喐一個圈，跟住就反時針碌一個圈，嗯嗯哼。咁跟住就會哼少少歌啦。嗯哼哼哼哼哼哼。咦，我呢邊聽唔到你唱歌嘅，原來哼歌，你哼咗啦？啊，我同你一齊哼㗎。啊，好，可能答咗，所以我聽唔到。OK，跟住數數1、2、3、4、5。1、2、3、4。好，咁跟住又再哼歌。嗯哼哼哼哼哼哼。嗯嗯嗯，呢個笑係咩嚟㗎？變咗笑，五音不全咯，走音咯。冇所謂嘅，唔緊要嘅，好得意。好嗱，咁我哋而家我有講嘢咯喎嚇，你可以隨意改嗯動咯喎。咁我哋而家一路踢，嗯好，眯埋眼，我仍然都有4、5分嘅無力、迷茫，唔知點面對。我仍然都有4、5分嘅無力、迷茫，唔識得點面對。
好，睜大眼，我仍然有少少覺得委屈。仍然有少少覺得委屈。係啦，眼睛就係右下角。我嘅呼吸比起頭先順咗啲，但係而家都仲未係最深。嘅呼吸比頭先順咗啲，但係都未係可以去到最深。嗯，眼球碌去左下角，我仍然係唔舒服。我仍然係唔舒服。好，眼球順時針碌一個圈，我唔知點算啊！我亦都好委屈。我唔知點算啊！我覺得好委屈。好，眼球反時針碌一個圈，我呼咗一啖氣啊！你係咪想安靜咁唞一陣啊？好啊，可以啊，可以啊。咁可以乜嘢都唔講嘅，你淨係感覺住呢啲情緒，陪住呢啲情緒，同埋感覺自己嘅呼吸啊，或者身體上有冇任何嘅唔舒服啊，咁就可以啦。咁你可以唔嗯使講嘢，係啦。好，咁眼球反時針碌一個圈，然後我哋哼一句歌。嗯嗯嗯嗯嗯嗯嗯，嗯一、二、三、四、五。一、二、三、四、五。嗯嗯嗯嗯嗯嗯嗯，嗯好，咁我哋又深呼吸啦。而家覺得點啊，Connie？嗯，做咗3下深呼吸。誒，嗯，我覺得我係可以去到10，即係最 deep 嗰個咁樣嘅呼吸。哇，誒，而嗰個即係覺得順暢個身體啦，覺得順暢嗰個感覺咧係再 deep 咗嘅。即係嗯，我頭先咪話係去到喉嚨頂住咗咁樣啦，係啊，咁跟住我就話落到嚟呢度啦，即係一嗯，半咁樣啦。但係依家我覺得好似係落到埋啲腸咁樣，哦，咁我就覺得係舒服咗嘅，個人嗯，都誒平靜咗，平靜咗嘅。好啊。咁你講唔講到係幾多分啊？會唔會嗰啲感受已經係1、2分，定係0分？誒、嗯委屈嘅感覺，或者其實委屈嗰個感受係仍然存在嘅。係，誒、即係我只可以形容就係例如你當嗰個委屈嘅感受係，例如係一隻玻璃杯，
嗯，咁佢仍然擺咗喺台面咯。係咁所以佢係存在嘅。係，誒，而你覺得 OK，即係本來佢擺台面，你見到係唔安樂，但係而家你見到佢喺台，覺可能得本來嗰個玻璃杯，可能嗯佢係咁樣咁樣下咁我揞住嚟插咗個口度，咁我係好唔舒服嘅。咁但係係咁所以我會有即係覺得三或者四種之類嗰啲咁樣樣咯。咁但係依家嗯隻玻璃杯係喺台面嘅，即係哦，擺完咗佢啦，係咁，嗯嗯我又唔可以講佢對我冇影響。佢係係存在住嘅，但係係其實又好似即係就唔，我覺得又好似我用唔到，例如對我嘅影響係例如1到10嗰個我哦，OK，俾唔到。可以啊，可以係啦，咁即嗯暫時可以，我依家嘅感覺係覺得嗰種委屈就好似玻璃杯咁擺咗喺台面，我係見到佢嘅，佢係存在好啊，嘅，咁但係佢係咪好好啊。似頭先間卡住我個嘴咧就冇嘅，係，即係好好啊！呢係啦。個形容，好明係，我只可以白啊。咁樣形係啊，容咯。係啊，咁係啊。我我俾唔到有啲分數。客人都係唔用分數㗎。我有個客人從來都唔講分數㗎，佢每次都話：而家隻碟就喺正我前邊，即係我掂到佢喺正我喺台面喺正我前面，跟住 tap 到咁上下，佢話：而家隻碟咧就已經咧去咗台後邊啦。咁係啊，係啊。OK，好好啊，好係，即係係啊，好所明白，以我覺得係咁。好咁至啊。咁於嗰啲，嗰啲迷惘無力嗰啲咧，係咪都係遠咗啲啊？嗯，又好似我又開始好似唔係好覺得，嗯，佢好似變咗身，應該話好似變咗身，即係原本佢係帶住一個無力嘅一個字無力咁樣喺度嘅，咁係，無力咁，但係咧依家佢好似搣走咗嗰道符，佢就唔係無力啦。咁哦，嗯，暫時係空白嘅，但係好似係係可以啊。隱約就有個例如嘗試啊之類咁樣咯。哦哦係，OK，好，即係彷彿係好似多咗少少力，覺得可以嘗試，係咪咁啊？唔係無力，即係好模糊，你見到有個好似係嘗明白試咁樣咯，啊但係？OK，唔係好明白，好明顯嘅。好，好啊，好啊，嗯，好啊，我哋都再 tap 多一陣啦，好冇？啊，咁咧，嗱，指甲是但一邊角落頭側邊呢啲位，手指公先可以係啦。咁跟住咧就每隻手指都係咁啦，食指都係啦，係啦，中指啦，第四隻啦，同埋第五隻啦，係啦。咁咧，如果下次咧真係突然間你又出嗰啲 over 10嗰啲咁泛濫嘅嘢咧，你可以即時就 tap 個手腕嘅喎，手腕呢個嗯接線嘅低啲啲，你可以你等緊 lift 嘅時候，你就已經可以喺度 tap 下手腕啊，或者 tap 下頭先淨係鎖骨位置啊。嗯同埋咧手指咧，你可以單手嘅喎。啊，你撳緊 lift，但係咧你可以食指幫手指公，手指公又幫翻其他手指，可以單手 tap 嘅喎。係啦，係啦。你咧有冇身體上有冇任何嘅唔舒服出咗嚟啊？有冇啲邊度覺得緊啊？鼻啊痛啊？
任何嘢啊？嗯，又冇喎。嗯，OK，好啊，好啊，好。咁咧，我哋再去翻眼眉，再踢多 round。如果你中途咧有任何嘢浮出嚟，你可以即時話俾我知嘅。有啲人中途會有諗起某啲嘢啊，或者有啲畫面啊，或者有啲嘢想講啊，突然間諗起啲嘢啊，咁你都可以隨時話俾我知嘅。嗯，好，咁我都照帶你講啦。你想講又得，嗯，唔講又得，係啦。好，我覺得嗰個無力咧變咗身啦。我覺得嗰個無力變咗身，而家咧好似變咗空白。而家好似變咗空白。嗯，可以轉位置啦。同埋咧，隱約模糊咁有嘗試呢個字咯。然之後好模糊咁樣樣出現咗嘗試呢個字眼。嗯，我覺得比頭先平靜多咗啦。我覺得比頭先平靜咗好多。我仍然見到嗰個委屈咧，就好似一杯水喺前面咁。我仍然見到嗰個委屈咧，係好似一個水杯咁樣擺咗喺前面。而家佢唔係再撻喺我個嘴嗰度啦。依家就冇再卡喺我個嘴度。嗯，我知道我仲有委屈，我知道我仲有委屈，我知道我仲有少少嘅呢啲唔舒服。我知道我仲有少少唔舒服。你係咪啱啱咗啖氣啊？係啊，咁啊，係啊，係啊，好普遍會出現㗎，好多客人都會喺 tapping 嘅途中會氣嘅。咁嗯，好，係啦，一個排毒嘅作用咧，情緒排毒啦，身體都排毒啦。咁同埋咧，可能你會覺得口渴啊，需要飲多啲係啊，水。係啊，係啊，真嘅。係啊，我都係啊，我都有份 tap 噶嘛。係噶，排毒啊，係會口渴噶。你又笑笑地。而家覺得點啊？再 tap 埋呢轉嗯，舒服咗好多。啊，係啊，見嗯，好到你個多謝你啊笑容，Karen。鬆咗啊，我都好感覺到啊。係啊，嗯誒，嗯，即係輕鬆咗。誒嗯，啊，或者再形容多啲係頭先之前咧，即係或者即係當我同阿媽 say 完 goodbye 之後咧，其實咁我落地鐵嗰陣時我喊啦。其實咧，我依家再諗翻咧，其實我覺得我個心咧係好咁樣揦住，咁樣，係啊咁樣嘅，即嗯，係抽住，係咪係啊係好似唔係好鬆到啊？但係係，依家咧，我覺得我個狀態咧，我個心就係咁樣咯，就唔係咁咯。嗯而家個心係咁樣咯，係一個我都可以形容為我覺得係一個舒適嘅狀況咯。嗯，係，好好啊，好好啊。咁嗰個多謝。模糊嘗試啊，嗰杯水啊，嗰啲有冇唔同咗啊？嗯，嗰杯水都有喺度嘅。嗯誒，但係。
我會覺得即係就好似一間屋有啲嘢咁咪擺喺度咯，咁樣咯。係啊，係咯，係啊，係啊，係啊，好好啊，咁嘗試嗰樣嘢係。我好似就再即係例如咧咁樣形容啦，例如其實有個嘗試兩個字咁樣啦，咁但係咧好似係咧係擺咗10張即係嗰啲牛油紙喺度，係，咁牛油紙係有啲透明嘅，咁但嗯係所以你係隱約睇到，但係啊，你擺咗10張，咁所係，以頭先係好朦好淺嘅，咁可嗯能依家係得翻5張牛油紙喺度，咁所以哦。係清楚咗啲咁樣咯。哦，哇，好得意啊！你呢個形容好得意。係。咁你去到呢一個位，你覺得夠舒服未？我哋仲需唔需要再踢還是你覺得夠滿意啦？夠平靜啦？我覺得都好滿意啦，因為真嗯。係真係 calm 咗好多啦，係多謝你啊，Karen。好開心啊！好多謝你啊！我覺得我真係好見到呢個能量嗰個轉變啊！你而家嗰個笑容同埋嗰種鬆容咧，同頭先開頭對已經好大分別啦！好感，OK，我恩。我諗我想睇，即係如果你出街嘅時候，我都想睇翻，即係嗰個表情或者各係啊，方面，我但我 係 feel 啊，到自己係鬆咗，即係呢個狀態我係鬆咗好多，係好，總之係由呢度一路鬆到落去下邊咁樣咯。啊，太好咯！好多謝 Connie 啊！咁咧，好多謝 Karen 啊，你又唔好客氣啊！我哋都好希望咧，啱啱呢個過程咧，可以幫到睇片嘅所有人啦。咁順便賣下廣告，如果有需要揾人陪伴做 tapping，係針對性咁針對某啲狀況咧，咁就歡迎揾我啦。咁我而家咧就停咗條片先，咁我繼續同 Connie 傾多一陣嘅。好。好，多謝大家，拜拜。